開啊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， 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channel 嘅睇片啦。咁咧，今段片咧就係 Get Ready With Me 咧，就係咧我平時咧點樣會用5分鐘咧就去出門啦。咁呢個妝咧就係其實大家可能都見，即係可能都冇乜分別啦，但係睇埋落去就會知道個分別㗎啦。咁然之後我平時化呢個妝咧就係可能好普通咁樣出街，即係出去食個飯，即係食個 lunch 咁樣就好快咁翻嚟。其實呢個妝咧已經係搞掂咗啦，係咪大家唔覺咧？咁大家咧如果想知道我平時點樣用5分鐘 Get Ready With Me 咧，咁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咁咧，所有 skincare 嘅 product 咧，我已經搽晒上面㗎啦。而家咧就會由防曬嗰度咧就開始搽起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就會首先用呢個 Biore UV 嘅呢隻防曬啦去搽上面嘅。我自己就覺得呢隻 Watery Essence 咧，我就覺得佢好水潤啦，同埋佢咧用完之後咧係唔立嘅，即係佢係好易推開嘅。大家可以睇下。咁我就會即係點喺面啦、鼻啦、額頭啦，其實我都係好隨意嘅啫。呢個咧 Get Ready With Me 其實我平時係用5分鐘咧就可以出到街嘅，因為咧我都唔會搽好重嘅粉，會出街啦。再加上咧而家咧要戴口罩咧，其實都唔係好需要搽好多妝，因為其實都冇人睇到，除咗你即係要同人出去食嘢咁樣。咁咧通常咧我搽完呢個，我就會等佢乾啲先啦咁樣。咁喺呢段時間等下佢乾啲咧，即係費事棘粉咧。咁我就會搽呢個木瓜霜，我勁中意用呢個木瓜霜咯，即係放嘴咯。我成日都會搽，即係我臨瞓覺又會搽啊，沖完涼啊，洗完面之後咧，我都會通常都會搽。我個人咧已經飲好多水啦，即係我近排咧就開始咧想每日咧都可以飲4 lit 水咁樣啦，但係咧我個嘴咧都係好乾咁樣，咁所以搽咗之後咧就會好潤啦。咁然之後陣間咧搽唇膏都可以好啲，雖然我都唔會點樣搽唇膏。咁然之後咧，其實咧過咗大約半分鐘或者1分鐘之後咧，搽完個防曬咧，其實佢已經有少少係即係其實已經唔立㗎啦。咁我確保咗佢唔立之後咧，咁我而家就搽粉底啦，或者個底妝啦。咁因為咧而家咧就要成日戴口罩，咁所以其實我唔會上全面啦。咁我通常都係搽眼底呢啲黑眼圈嘅位置咁樣啦。咁咧我近排咧就買咗呢個新嘅，呢個係呢個 Sofina 嘅粉底液啊。然之後我覺得佢係勁水潤咯。然之後同埋咧，佢搽一陣之後咧，過咗一陣咧，其實佢自己係會 matte 地嘅感覺。咁所以咧我就幾中意佢，即係咯，都係近排喺 Cosme Store 嗰度買。咁我而家就會其實我搽好少，因為我淨係要搽眼底呢啲位啫嘛，咁樣咁所以我就搽好少。咁我大約可能真係1粒豆咁樣嘅咋，係啦，真係1粒豆咁大。同埋你睇下佢已經滴緊落嚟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我都係用手點咁樣。其實我平時咧都會搽 base 嘅，但係咧因為我個 base 咧咁啱就用晒啦，咁所以咧今日咧其實搽咗防曬，我自己覺得都 OK 嘅啦。咁我就點咁樣啦，即係其實已經好大分別，同埋佢自己係有少少調色嘅效果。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，即係佢呢度係已經粉嫩咗啲咁樣。通常都係搽眼底重要咯。第一次拍呢啲，我覺得好新奇。好，咁然之後再搽鼻位啦，即係其實純粹好似 highlight 咁樣。然之後額頭啦，都係額頭少少。同埋佢呢個其實好易推開咯。然之後過咗陣，其實佢就會即刻真係 matte 地嘅感覺，所以我幾中意。咁然之後咧，其實我就唔會再搽好多㗎啦，因為咧戴口罩啊嘛，其實都唔需要搽啲咩咁樣啦。咁咧而家就見到其實我呢個位置啦，同埋呢個位置都已經係有少少即係類似做咗 highlight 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下面呢度係冇做過嘢噶嘛。然之後因為我都有少少瑕疵啦，但係咧因為其實你用口罩咧係會焗住晒啦，同埋其實你又熱啦，然之後啲水晶係又濕啦，咁我都唔會用 foundation 嘅。咁所以咧我就用
粉餅啦，就用呢個 Chanel 嘅粉餅啦 ，Perfection Lumiere Extreme 嘅呢個粉餅啦。咁我就係用30號嘅色，我記得好似就係得3隻色嘅啫。咁我就係都係咁飲啦，佢有個 pot 咁樣。咁然之後我就會印係，即係可能呢度有啲抖印位啦，我都係印。即係其實都係咁易咯，其實我都係亂嚟嘅咋，我冇乜心得嘅咋。然之後呢度啦，呢度我又係有啲抖位啦，然之後印。個人嚟講咧，其實我覺得頭先 Sofina 嗰個粉底咧，其實佢嘅 coverage 咧都係高嘅，即係我覺得同埋佢真係有調色嘅效果，所以我都幾中意咯。即係同埋搽好少，佢都可以推開好好啦咁樣，然之後搽下頸啦咁樣。因為戴口罩咧，始終都係唔好用啲濕嘅嘢擺喺你會口罩冚住嗰個位咯。如果唔係就會好焗，同埋我覺得即係就會唔係幾好咁樣咯。好，咁我個底妝咧其實就已經完成㗎啦。雖然咧都見到咧嗰個黑眼圈都係有少少啦，都唔係遮得好多。咁如果你想再遮多少少咧，其實都可以加多少少頭先嗰個嘅，因為我覺得你一層層咁樣撳上去咧，其實咧都唔會好厚粉，同埋即係 Sofina 呢個都係咯，純粹我覺得佢幾好用啦，然之後又好易推，咁所以都還可以啦。我完全唔知道要講啲咩咯，因為我第一次做呢啲嘢咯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我而家就會畫眉啦。首先我想同大家去推介呢個，我超想同大家推介呢隻咧係 VC 嘅 VC 我唔識讀啊嘅 Colouring Eyebrow Powder， 因為我覺得佢真係超好用咯。即係我本身咧條眉咧其實都已經有個型㗎啦，咁其實我都係盡量係要喺眉頭呢啲位補翻啲色咁樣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佢超自然咯。咁佢入面咧係有咁樣4隻色，同埋有隻數仔嘅。咁我通常就會用最上嗰個色啦，然之後咧佢畫咗個框之後咧，再用最底呢隻色咧，即係填翻啲窿窿咁樣啦。然之後我覺得我唔知點解，即係佢染少少都已經勁顯色咯。但我唔知道過鏡會唔會啦，但係我就咁樣染，然之後就畫個框。通常我畫咗個眉底先嘅，然之後再畫眉上面嘅。咁然之後我都唔會畫到眉尾啦，咁樣。然之後咧，我就會攞呢個去填色啦，最底嗰個，然之後就會填。然之後尾嗰度咧，即係我都係 keep 住用最底嗰隻色嘅咁樣去填，即係最深色我就係畫眉頭嘅啫，我自己，因為我本身個眉影都喺度噶啦，咁樣啦。然之後我而家就會畫埋第二條眉啦。我係近排咧呢幾個月先至開始用啲啡色嘅 product， 而家咧用開即係試咗用啡色嘅眼線筆啦，我覺得自然好多咯。其實我特別係左邊眉呢個眉頭係冇咗個形喺度咯，所以就要對稱翻。同埋個眉峰啦，我左邊嘅眉峰係低啲嘅，咁所以都要用翻最頂嗰隻黑色啦。咁然之後用最頂嗰隻深啡色整完之後咧，而家就係填翻啲窿窿啦，都係。咁我平時就會求其揾啲掃再掃翻順佢啲啦。咁我條眉咧，平時咧就係咁樣就搞掂㗎啦。咁然之後而家就會搽眼啦，咁我平時就會用 Chanel 呢隻死色眼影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會打喺個眼咯，我就會用最淺色呢隻，係啦，攞最淺色咁樣染。因為咧我呢個咧係平時好普通咁樣出街咧，即係可能見得客人就得㗎啦咁樣。咁我其實就會用一隻色，我就係用呢隻色，然之後打翻個成隻眼咁樣就得㗎啦。即係我都唔會做啲咩好多嘅層次啊，或者點樣咯。真人嚟講咧，我覺得已經好夠㗎啦。不過唔緊要咯，為咗節目嘅效果，咁我再搽多啲咯，都冇乜所謂，都係同一隻色啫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搞掂㗎啦，我個眼影。然之後我就用呢啲眼線筆，就係 Kiss Me 嘅啡色眼線筆。係啦，對於呢支眼線筆嘅評價咧，我就覺得普普通通咁樣啦，即係冇乜好特別咁樣。咁我通常咧眼線咧都唔會搽得好明顯嘅，我通常都係搽下個眼尾就算㗎啦，即係純粹精神啲啊咁樣就算㗎啦。即係我都好少咧會搽晒成隻眼嘅。不過其實我本身畫眼線咧都唔叻㗎，我通常都係要再攞棉花棒去修飾。咁其實咧，
我呢個 get ready with me 就完咗㗎啦，因為我平時咧就係咁樣，都唔會搽好多嘢出街咯咁樣，即係我係連胭脂嗰啲都唔搽啦，唇膏都唔使搽啦，因為戴咗口罩根本就唔會見到晒所有嘢。所以咧咁今日咧就咁完咗啦，咁我而家就準備出門啦。好，咁啱啱咧就求其亂吹個頭咧就翻咗嚟啦。咁咧其實我平時咧如果好普通好快咁樣出街咧，我就會化個咁樣嘅妝啦。咁今次就我第一次拍呢啲片啦，咁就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、share 啦我嘅影片同埋我嘅 channel 嘅，咁就好多謝大家咧就睇到嚟呢度啦。咁我哋咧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